歡迎大家嚟到 Parent Shop 嘅繪本頻道嘅，咁就今日咧就會介紹咧一套情緒繪本嘅。咁通常咧啲家長咧就好中意嚟買書咧，就通常就會問我想揀一啲情緒繪本去傳信一啲信息，希望教到小朋友一啲正確嘅情緒嘅解決方法啦。咁咧其實咧情緒嘅繪本咧就分開兩種嘅，有一種就係認識情緒啦，有一種就係解決情緒嘅。咁今日介紹呢一套咧，正就係有認識情緒同埋解決情緒嘅方法嘅。咁呢一套就叫做我的感覺啦。好啦，咁咧平時咧我哋同小朋友講咧，小朋友好唔開心，好唔開心。咁其實咧唔開心都有唔同嘅原因嘅喎。咁呢本書咧就好在咧就解釋翻其實唔開心咧都有唔同嘅因由嘅。譬如話我好妒忌啦，我好難過啦，甚至乎想念一個人其實都係一種難過嘅，即係會令到佢難過嘅原因嚟㗎。咁除咗呢7本唔同嘅書之外咧，其實會有呢啲遊戲卡啦，同埋有套 CD 嘅。咁一陣間會講多少少俾你聽嘅。好啦，咁第一本咧就講翻我好妒忌咁先算啦。咁咧第一版咧就首先會講小朋友嘅真實嘅 situation 點樣為之妒忌喎。例如咧媽咪抱緊另外一個小朋友嘅時候，我會好妒忌啦。原來咧去一啲聚會嘅時候，啲朋友咧淨係理其他小朋友唔理我嘅時候，我又會妒忌嘅喎。譬如話人哋表現得比我好嘅時候咧，我會妒忌嘅。咁呢啲全部呢啲 situation 咧，小朋友正喺佢哋嘅生活當中咧，其實真係會遇過呢一種情緒嘅。咁咧原來咧好得意喎，呢本書嘅設計咧，最初頭就會話翻俾佢哋聽，你哋真實嘅情形點會有呢一種情緒啦。咁跟住會話翻俾佢聽，原來好得意㗎。妒忌嘅感覺就係熱刺刺同埋好唔舒服嘅感覺啦。係咪啊小朋友？係啦，咁通常佢哋都會開始明白呢種感覺啦。咁跟住呢，亦都話俾佢哋聽，原來呢種感覺呢，唔係淨係你先有嘅，原來每個人都會妒忌嘅喎。小朋友會妒忌啦，大人原來都會妒忌嘅喎，甚至乎呢動物呢都會妒忌㗎。咁呢個係話翻俾佢哋聽呢，嗰個妒忌呢個感覺其實係正常不過嘅事嚟㗎。咁但係當然啦，譬如話你有呢種感覺，我哋最緊要就係要解決嗰個問題啊嘛，係咪？咁呢，原來呢，譬如話當我有呢個感覺嘅時候呢，我可以做一啲唔同嘅嘢去令到自己開心翻㗎喎。例如可以自己玩啦，自己畫畫啦，甚至乎呢可以約其他朋友啊，甚至乎可以摸下啲動物啊。咁呢本書嘅設計就係最初頭解釋個情緒，跟住呢亦都會話翻俾你聽，呢個感覺其實好正常，最尾係 find the way out 嘅。咁就最尾啦，呢度其實就會有啲英文嘅版本嘅。咁另外呢，其實我哋覺得呢非常之緊要嘅地方呢，其實佢都有一個叫家長導讀嘅，佢亦都講翻俾大家聽咧。其實作者咧係會點樣覺得應該家長點樣去用呢一本書去解釋翻我哋其實應該有一個同理心去同個小朋友講翻呢個故事嘅。除咗頭先嗰7種唔同嘅情緒嘅繪本之外咧，其實咧呢個套裝咧亦都有一套遊戲卡嘅喎，咁就分開藍色啦同埋紅色嘅喎。咁藍色嘅卡咧就有7張嘅。咁點解會有7張咧？其實就係正講緊頭先嗰7個唔同情緒嘅例子嚟嘅喎。咁譬如話第一張咁先算啦。人哋嘅表現比我好嘅時候咧，小紅覺得好妒忌喎。咁就係講緊我好妒忌嘅感覺啦。咁咧紅色呢沓卡咧點解會有咁多嘅咧？呢個其實咧就係講緊解決呢個問題嘅方法嚟嘅喎。咁玩嘅時候可以咧就俾小朋友抽又得啦，或者可能你揀定3、4張俾佢。揀定呢點樣解決個情緒方法嘅。咁譬如話第一個方法啦，可以揾人哋玩幾多次仆哩哩，咁我咪唔會再有嗰個妒忌嘅感覺咯，咁樣啦。咁亦都咧最尾咧都有幾張白卡啦。咁呢啲白卡點解會有白卡咧？就係俾小朋友畫一啲佢哋最中意嘅嘢，咁就上去，咁就當佢哋有一啲唔開心嘅感覺嘅時候，媽咪就可以拎出嚟。咦，我哋遇到呢個情緒問題喎，我哋可以用呢個問題去解決嘅。好多謝大家就收睇 Parent Shop 嘅繪本頻道啦。咁如果想睇更加多嘅繪本推介嘅話咧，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咁多謝大家，拜拜。